各位大家好啊，我係 Mr. Man 3423，今次咧同大家嚟砌嘅咧就係 Kuga 嘅座駕 Tri Chaser 2000。今次主要嘅改造咧就包括啦係部分上色啦，打算試下咧做少少嘅研磨去拋光，再加上咧去裝 LED 燈嘅。由於咧都第一次玩呢隻叫 Figure Standard 嘅模型拉打系列啦，咁所以咧其實之前咧係冇接觸過咧呢一類嘅模型嘅，特別係咧 Bandai 咧其實亦都少出咧係電單車或者係座駕嘅呢啲咁嘅模型。今次製作咧就一度組裝咧一度上色啦，原因係咧因為好多零件咧其實砌嘅時候咧一駁咗落去咧就好難咧拆翻開，成架拆散咗咧再噴色，咁所以咧變相咧就會一邊組裝一邊上色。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組裝。Tri Chaser 2000啦，就係 Kuga 嘅首架電單車。點解會買呢個電單車呢？因為咧 Kuga 咧其實同我之前砌嘅突擊高達啦，都係咧大家咧好多90後嘅童年啊。咁話晒蒙面超人，叫得 Kamen Rider 就係講緊係一個騎士啊嘛，咁就一定要有架座駕先得㗎啦。Kuga 咧正正咧就係最好運用呢啲電單車成為一個武器嘅一個拉打啦。由於咧佢用嘅係越野電單車，所以咧用越野電單車打交咧就係佢其中一個咧好擅長嘅技巧。咁不過啦，即係你如果睇翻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都唔 make sense， 可能用腳行咧仲快過用電單車添。但係咧呢啲就係正正係咧一啲拉打迷咧可以咧匿埋隻眼睇唔見嘅一啲 logic， 因為咧騎住電單車去打敵人咧真係太有型啦。好啦，講翻咧今次嘅製作啦，因為咧電單車好多機械零件位啦，而呢機械零件位咧都係外露嘅，咁變相咧為咗增加佢嘅 detail 啦，都會咧一度組裝一度咧去再將呢啲細節咧去上色嘅，就例如啲螺絲釘位啊、engine 啊呢啲部分，一如既往啦，就用跟燈 marker 去上色嘅。我哋開盒咧都見到咧，佢啲框架咧有啲係做到隱藏式水口嘅，咁有啲咧其實擺明咧係會遮到嘅話，都冇做隱藏式水口嘅處理㗎啦。純粹一啲咧比較容易見到嘅咧先至會有。咁 which is very good 啦，因為對於呢啲咁樣嘅電鍍零件咧，冇隱藏式水口咧真係好唔掂。不過組裝完出嚟咧，其實有一部分咧，如果處理得唔好咧，都容易會見到碎口位嘅，所以呢個咧真係有時候無可避免㗎啦。始終咧係模型成品。detail 位嘅處理咧，咁我就盡量咧係去做翻分析啦。有啲位咧特別係咧，其實車身咧佢嗰個殼咧係銀色嚟嘅，咁但係啲機器位咧我就用咗咧係電鍍銀，咁嚟咧區分咧佢嗰個車身嘅顏色同埋呢一啲機械嘅零件位。就譬如咧車頭咧呢個轆嘅油壓罐呢啲位置啦，咁譬如咧亦都喺佢呢個即係套上嘅環上面咧用金色嘅塗裝，咁嚟突顯翻咧好似一個啤領咧去套住咧嗰條油壓罐咁樣樣。今次黑色嘅框架部分咧，我就會採用咧燒光處理嘅。噴完油之後啦，整體組裝完咧就再去上翻層光油，去打翻另個面。咁話晒咧砌車啊、電單車呢啲咧用啞色處理咧都係唔係好合理，所以咧用翻光油咧另面咧咁樣會比較靚。大家咧聽到咧小弟把聲咧萌萌地咧，都知道咧其實我就有啲唔舒服啦。由於咧上個禮拜五咧，我終於咧就中咗呢個武漢肺炎啦，所以變相咧喺澳洲嘅呢個疫情期間底下啦，係咧要需要隔離7日。變相咧咁呢7日咧，我屋企咧就唔使做嘢，咁就有時間咧可以清下啲模型山啦。之後再用田工出品嘅滲線液嚟滲埋先。之後咧為咗咧去營造翻一架咧越野電單車，唔係就咁單純新速速嘅感覺咧，所以咧就用嗰啲舊化粉去將個轆咧去填上翻呢一啲咧泥沙嘅感覺。最簡單咧就係咧，因為你係車啊嘛，佢個轆咧可以轉得嘅，咁啊直接咧將個轆咧碌上去咧佢嘅粉頂嗰度咧，咁你就可以直接咧做到呢個舊化啦。今次咧就嘗試拋光添啦，咁但係咧拋光之前咧自己冇乜經驗，見到咧其實亦都需要用砂紙打磨。今次咧就用呢個拋光液咧嚟嘗試咧去做少少去研磨啦，咁啊攞咗啲咧纖維布咧嚟去打圈，咁樣去磨令翻少少嘅車身位置。砌到出嚟咧成件成品咧就係咁樣樣啦。其實整體出嚟嘅效果咧都唔錯，不過咧比想象中咧輕，因為咧可能之前玩開 DX 有合金成分啦，所以變相咧今次製作出嚟嘅成品咧好似咧比一隻真骨雕嘅 Kuga 咧仲要輕添。不過整體嘅 detail 位咧真係拿捏得幾好，成個 engine 嘅結構咧都好清晰可見，夾口位咧都收藏得都算係唔錯啦。但係雖然有啲位咧都係比較明顯嘅，例如後邊嗰個噴煙口咧，佢嗰個夾口位其實都有啲明顯。呢個比例咧實在咧係襯托真骨雕，又或者係襯托翻佢原本自己 Figure Standard 嘅比例咧係非常之好嘅。接住落嚟咧就去到加燈嘅位置啦。咁但係睇到呢度嘅時候，如果你都仲未 like 呢條片嘅咧，都不妨咧喺下低俾個 like 我啊！等更加多人咧可以見到咧我嘅作品，亦都等 YouTube 咧可以見到咁多 like 嘅時候咧去推廣俾更加多人睇。之後咧就加埋燈啦，因為由於咧其實一開始假組嘅時候咧，我都有考慮過裝唔裝到 LED 燈，
但係咧睇落咧係裝唔到咧平時咧我之前幫超人加呢個磁控 LED 咧嗰隻燈餅嘅，因為咧太大盞，塞唔落咧佢嗰個車頭嘅位置。咁但係咧今次咧我而家再用嘅方法咧就係咧最傳統嘅呢個 LED 燈組，就係將盞燈咧攝個餅電落去咧，咁就可以咧做到一個燈箱。咁啊首先啦，將佢個車頭燈呢個位置轉窿啦，之後咧再用筆刀咧同埋銼啊呢等等嘅工具咧去削翻靚個位，等佢咧嗰個光咧可以喺入邊咧滲出嚟。之後再喺佢內扣度咧削走一啲唔要嘅部分，等咧可以放得落咧呢個餅電同埋呢組燈。再喺個內籠嘅位置咧油上銀色，等佢咧可以咧將啲光咧反彈。後邊嘅背脊零件咧亦都咧係可以咧將佢唔識用嘅部分咧切走，咁就 OK 啦。之後拼翻埋一齊，組裝翻成一架電單車，咁咧就成為咗一個發光嘅車頭燈啦。大家咧如果有改造嘅信心咧，都不妨咧可以嘗試一下。今次嘅製作總工時咧，差唔多花咗咧1日半左右。不過可能因為一度拍片度砌啦，所以時間都比較耐。相信咧，如果大家唔需要拍片嘅話咧，都應該會快好多。之前咧其實有 DX 版本㗎，但係 DX 版本咧其實呢啲 detail 位咧完全咧都係冇乜㗎，而且前轆咧都係唔可以扭動，所以變相咧其實要影相咧都係擺唔到好多 pose。今次咧就買呢架 Tri Chaser 2000嘅 Figure Standard 版本咧，最緊要咧就砌嚟俾我隻真骨雕 Cougar 咧去擺上去騎嘅啫，就係咧正就係俾我咧要嚟可以影到更加多嘅靚相。遲啲咧有機會咧攞去戶外拍攝之後啦，都會再拍一條片咧去同大家講翻嘅。好啦，咁今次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不妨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啊！我哋下一條影片見，拜拜。